各位大家好，又嚟到 Minecraft 1至5人生存嘅第7集。我身邊呢有 Hello YouTube，我係 Giamu 等你啊 SR Game，My name is SR。 fucking SR， 你又入咗嚟啦？ Hey yo man，what's up 嚇？你離我好遠啊！你而家係滴滴，濕咪滴滴。其實你而家喺邊㗎？其實重新點幫點？嗱，咦，你竟然係重新點？向邊邊走啊，同學？你而家係掘緊木嗰邊啊？呢個係重開嚟又係，定係個地圖係新嘅？唔係啊，你係咪係好多樹木㗎嗰度？你呢個係好明顯，你呢個係你係咪跟你係入我嗰個㗎？你咪入我嗰個咯，你唔會冇嘢嘅喎。喂，屌你！我係入你嗰個，屌你！吓？點會啊？你一重新你重新點係咪 check point 點？係咪好係有山坡嗰度啊？我已經去到嗰咩嗰度啦，我已經去到村莊啦，同學，我見到你啦！仆街！點解你女仔樣嘅？係咪唔得先？我入你間屋拍你嘢先。唔好，真係唔好，真係唔好，我退出啦吓！喂，唔好啊！屌你入邊都冇嘢，廢物！但係啊，我都話起屋咋嘛，起屋唔代表裏邊有好多嘢，嗰個問題嚟啦。幫我起啊！屌你！你啲嘢唔見晒喎，好似仆街啊！都幾撚大鑊喎嚇！又要挖過一 set 木頭啦，屌係！北咗啊！屌你！你北咗？係啊！呢個北市其實好撚嚴重。嗰時唔好玩啊！我話咁我啊今集咧，我又要幫呢隻嘢起屋。不過放心啦，其他嗰幾隻嘢應該唔會幫噶啦，盡可能地唔幫。仆街！原來我有2個 icon。頭髮怪異係啊！能否別把燈打開？我要的愛呀呀，出沒在漆黑的路上，頭髮怪呀呀呀！我懷疑連2 set 都未必夠啊，要3至4 set 啊！你覺得我間屋要整幾多嘢啊嚇？你畫啊！唔得啦，你起碼整個石稿啊！啊係，我落雨啊！仆街啊！落雨有僵屍出現喎，咁開心啊！咁嘅意思。我哋要教最大聲喎，同學。其實我已經係最大聲咯。唔好瞓覺。其實咧，我2個字之前已經教最大聲咯。我過咗海喎，唔好意思。唔知點解電話好大聲。你開畫木頭啦，屌你！仲有不粒角咁嘅啦，而家。我冇畫木頭啊，屌你！你係喎，礦洞嗰個箱咧，即係你之前擺唔係喎 Alex 嗰個箱咧，擺嗰個箱咧，裏邊有3個藥木， OK 喎。方便你瞓覺。就咁多。用啲滴滴先。
What？Just give me that。呢個世界真係好非法，點壞手機都有要睇，碌筷子好過碌石。無啦啦走咗個 back 碌石㗎，當我哋到大家瘋狂年代，無聲不歡就睇唔開。冇玩門啊！仆街！我都係受掘啲送頂帽俾你都好，當作仁慈咁樣。送頂鐵帽俾你先，仁慈少少，叫我俾面你啦。你北咗未啊？我北咗啦已經。街。其實夜晚咯喎，瞓覺先。我冇啊。我瞓咗覺啦已經。北咗啊我！嗱星子，老實講啊，佢有呢啲咁多做乜撚啊？賭錢咯。你賭啊？嗱，你上3號啊？真係3號喎！咩啊？真係3號，我話信唔信3號啊？即係咩3號啊？轉嗰個咯。唔好入嚟住啊！我而家瞓覺啊！但係入得嚟啦。天光了。路出了。開唔開到啊？呢個？呢啲點樣冇晒？嚇！哇！仆街！仆街俾人殺死咗！哇！細僵屍殺死咗喎，你係俾？街仔！仆街仔，我要報仇！仆街仔！我又幫你殺咗佢啦。咁啲細僵屍會穿，哇！裝甲喎！咩甲啊？金甲。廢㗎。好過冇啊！不過如果有細僵屍，即係話佢哋有危險嘅喎。呢滴滴。哇！哇！喂，啲村民有危險喎！啲金裝僵屍咧瞄緊佢喎。唔得啦，我幫你哋，我為咗老實講，我特登圍佢哋嘅。我哋隻抽啊嘛。係㗎，金裝冇嘢，快啲啊！你啲嘢就嚟冇啦。咁多得咯，屌！Take a sensor。哇！你都幾多嘢執喎，真係。整個箱俾你先。送啲嘢俾擺翻咧，你嗰啲嘢先，叫到仁慈少少。屌啊性！得，你啲嘢喺晒個箱度。係喎，我哋今集咧，我哋今集都唔知做乜。探險。我得閒用啲私人時間整個拆怪箱先。屌啊性！Where are you? Where are you now？ 你講唔講木啊？而家？唔係啊，我見到 Hillbrain 啊！我見到金裝僵屍，又係你喎，又係金裝喎，爽晒！咁咪仆街咯！即係隻犬又要聽到喪屍聲啊！認真喎！
屌啊！做咩開電視啊條？喂，佢跌咗一對鞋俾我喎，齊晒啊！我俾我屌你！俾未嚟喎？咁我真係齊晒一裝咯喎！屌乸聲！所以咪等你咯，你快啲過嚟啦！你算啦，我擺喺個箱度啦，送對鞋俾你。我吸精啊！做乜吸？哦，你嗰度得啦，你啲嘢喺晒個箱度。你邊撚到啊屌閪？就見到你 ID 咯，不過你喺都唔過嚟咁解嘅。見唔撚到啊你啊！你見到出面有個箱同埋一個工作台啊，係啱噶啦。喂，有骷髏馬喎！骷髏馬啊！真係，我等陣出去查先。喂，我唔好賣廣告得唔得啊？屌你唔好講 CCTVB 賣廣告啊喂！屌閪！你着對鞋啦你。唉仆街，蛋粉樣。你有冇馬鞍啊你？冇。冇啊，揮落去啦！揮落去嗰個礦洞。雖然話呢個筆士咧，呢個筆士咧係令你咧開唔到嗰3粒點嗰個咯。喂，得咗，馴服咗。冇馬鞍咁解嘅，我啲馬鞍咧冇攞啊。係喎，係嗰個礦洞裏邊喎。幫我攞啊！幫我落去攞啊！冇裝啊！我嚟有裝我落。但係插晒火把咯，裏邊插晒火把行過咯喎已經。行啊！你幫我去攞啊！幫手睇住隻馬屌。不過咧，我要退出，因為我又北咗啦。唉屌麻撚煩！咁撚麻撚煩，仆街！老實講啊，唔好買廣告得唔得咧嚇？CCTV 啲戲雖然我係唔會點樣睇，不過老實講你唔戴，啲人點解話你唔戴眼鏡個樣咁撚串嘢？我終於明白咩意思啦，我理解嘅。我知你咧唔戴眼鏡個樣係有幾難過嘅。收皮啊 Count out。我揾翻個礦洞先。仆街又識暗咗。認真咧，喪屍聲咩料啊？我行過晒咯喎，幾乎啫，我只行過7成嘅其實。深入嗰啲我未行咯，但係哇好撚嘈啊你！哇，原來呢度但我咗啊佢。你北咗？係啊。咁撚柒。咁撚。雖然話見到你 ID 唔代表啲乜。我騎住隻馬屌閪。騎住隻馬，但係你喐唔到。但係老實講，我唔記得咗嗰個礦洞去咗邊添。仆街！但係喺附近嘅啦，不過我都唔記得咗邊個礦洞。仆街！又要我自己尋找礦洞的故事。仆街又打親。見到一個工作台啦，咦？咁即係呢度咯喎，啱啦。根據呢度咧冇錯嘅。得啦，揾到啦。俾我。咦？個馬鞍咧？仆街啊！咦？唔係喎，有好多嘢喎，但係石稿、木劍，好啦，翻嚟攞呢啲嘢俾你先啦。攞晒啊！屌！其實冇嘢攞咯，其實根本認真講。屌我而家落嚟啊！屌！裏邊好撚多嘢，放心啦。裏面啊，呢個箱冇馬鞍嘅屌！得，我親自整一個俾你。我信唔信我睇下我屋企有冇先，或者我屋企有都未用添啊！我覺得個人認為，當你咧去咗呢個礦，你係唔會記得咗點翻去嘅。當你去咗呢個礦洞，你唔會記得你會點翻屋企嘅。記得啦。唔係喎，有一個新礦洞喎，入咗去先。不過你代價可能會死咁解。我有一班同學啊。咪好咯。呢個新礦洞嚟嘅喎，喂，真係新礦洞喎，喂入嚟。等陣。新礦洞 ，new 礦洞，有喪屍聲 ，bitch。What the fucking me？天啊！
啲喪屍喺度嚟。黐孖筋，撲你個街！哦，你都未撲你個街！得啦，啲老母撲你個街！我喺某一個礦洞裏邊，屌閪啦你！我幫手緊啊！得啦，你等下啦。我去幫下你啊！屌閪！ 3個分支入口，黐線！唔好入去住先，我上翻先。好近嘅喎，係另外一個呢一限。我係我係見唔見到我 ID？見唔到。得，上面就係出口，得。我呢度上去啦。得啦，你上，你見唔見到？我見唔撚到啊！屌閪！我見到村莊喎，但係見唔撚到你啊！你我見到你啦！我見到你個 ID 啦！我都見到啦，着住金腳甲啊嘛。個甲起身。我冇諗過即係整到一個咁殺到有金鞋好過冇。下面嗰個礦洞咧係分支。我撲街想跌落去，撲街啊嘛！認真。喂，有冇箭啊？喂，我有100公啊！喂，冇箭啊！我都未見過骷髏怪。呢度呢個入口即係千變萬化。你攞啲梅味啊，整火把喎。唔係搞錯，另外一邊。屌你！另外一邊3個入口啊！你呢個係我哋2個私人嘅。係咪呢個咧？我行快啲先，我驚我係啦，係呢個啦。你會如何選擇咧？我準備定把劍先，唔係掘頭路咯。What the sorry？出口喎，真係堅係出口，但係有好多門我唔想掘住。當我缺乏，點解全部都出？哇！呢個礦洞 OK， 唉死啦，仲話 OK 嘅，白痴嘅。我唔夠啊！呢個咁嘅死人出口啊！你傷呢邊啲羊毛攞咗未啊？唔係喎，入嚟呢邊啦！我撲街喎！大鑊啦 ！I don't want。又有一個礦洞啊！掘頭路唔使入啦。屌閪！但係問題嚟啦，我要點上翻去咧？我跌咗一個礦洞裏邊啦，我係無故跌咗，翻村莊了，瞓去瞓啦，等埋你。我都冇床。你有3個羊毛啊嘛？我有1個羊毛啦。我驚得。插啲火把先。屌你有屋企，我冇屋企啊！屌閪！屌我求其入住一間村莊屋算。唔得，好危險，黑到咁嘅。黑到睇唔到啊！屌閪！但我屋企嗰邊好光喎。喂，我入求其一間村莊屋算啦。都好啊。喂，俾啲床你啊喂！我有1個羊毛喎，唔係買個箱度咪有3個羊毛咩？有啊！得，啱好。喂，你過嚟啊！屌！咁你過嚟啊！頂你啊！喂，有嘢！喂，你屋企外面有個射箭佬喎，快救命啊！我死啦！屌我冇箭啊！唔係我有箭嘅話追死佢！屌係！都話喺外面咯，大鑊！喂，過嚟幫下手support下。你快入村莊先，我整。黑色嘅，傻咗幾多啊？我餓死喎，原來我係。仆街俾佢射死啊！就嚟啊！得。過嚟補我喂！我外面有一個射箭喎，我外面有一個啊！我而家困境好危險喎，黐線！我最危險係我個同學。你最危險 ？OK，我冇事。我屋企門口有隻嘢啊！我而家要出去搞掂佢先，我等陣先過嚟。你過嚟黑殺機啊，幫下！哇！村民上司，村民喪屍啊！2隻嘢同時嚟。喂，你快啲過嚟啊！我呢邊先危險啊！我呢邊仲危險啊！得啦，我諗到點搞掂佢啦！我要掘個窿先。黑殺機！我屌死撚咗 ！What the fuck？ 喂，開日頭啊！唔好，我用我方法。
我諗到點啦！唉，你死緊啦今次！呢個方法可能得我先諗到，都唔出奇。快啲瞓着咗先啦你！瞓唔到啊！都話外面有一個死喪屍咯，冚家富貴，掘個窿先，間好。喪屍油，扣血，拜嘛！係啊，等緊你入場啊！殺緊佢！啲喪屍啫，有咩問題啊？等你開場啊！屌閪！我入唔到去啊，揾唔到啊！我等佢入嚟。得，我知點啦，你。Fuck you bitch！嚟啦，入嚟啦！點解佢唔入嚟呢？入咗嚟啦，終於！我睇唔撚到喺邊度。哇！屌嘢隻骷髏公！係着住皮甲㗎。我見到一個係着住皮甲喎。我瞓覺啊！你退出先啦。唉，得啦，掂晒，我瞓緊覺。避得先，頂你個肺！我話得就得，得搞掂。哇！表邊度你係？表我過嚟幫襯下你先。我遇過好多啲表係燒死緊啊！唔係啊，佢射到我都。哇！咁死法，咁陰功。哇！屌死啊！喂，執波下喎，喂，冇血啊喂！冇血，你過嚟衝過嚟啊！重新點啊屌閪！唔係重新點，你衝過嚟先。你啲嘢喺度啊，執唔到啊，爆晒啊！ Oh shit！死啦死啦，仆街！都話衝咯。唉，算啦，我又再。屌你老母！搞掂。一下屌你老母搞掂。其實咧，點解你身邊冇傷咧？哇！死得咁慘嘅你裏邊好似成個咩嘅？成個空宅咁嘅，黐線！今日 ATV 講下啫，羊毛唔要。羊毛運動，好嚟。羊毛運動。我見到我隻馬屌你！我執唔到你啲嘢，唔好意思，好遺憾。雖然話有自己整個箱。頂呢個你又冇用啫。我整。將你啲嘢塞翻入去先。Very good，你啲嘢喺個箱度有啲。送個鐵門俾你先，唔記得咗要俾鐵門你添。送啲嘢俾你。唉，得啦，呢箱啲嘢你攞得啦。所以話起間屋好重要，真係唔起好危險啊！啊係喎，我喂骷髏公見到你啦，終於。玻璃啊屌你！我報仇啊而家。有冇玻璃啊小你？我報仇啊！屌北咗，北咗。你仲唔死？北撚咗啊等陣。我都北咗喎，齊北嘅，你北我又北。老實講，呢個北市真係。好撚北。我哋又賣廣告啦。屌唔使賣廣告啊，熄咗佢啦。阿姐。黑色嘅。屌，入撚嚟啦！你啲嘢喺晒。我要幾多？呢隻老底嘅，關你撚事。我哋嗰班嗰個每一日都要露底㗎啦。我嗰班嗰個先勁啊！食煙食到佢嗨嗨地。
隻機隻得咁大啫，理得佢，理得你收皮啦你理得人哋點樣啊？其實我都仲想講出嚟。係咯，我話你瘦啊，我都講咗出嚟咯。 Go！ 我啲斧頭唔撚見嘅。啊喺我度喎，喂，哇呢次嘅喂喺個箱度咯，完全屌冇嘅，喺個箱度啊！另外一個箱啊，過嚟啊！呢個信箱，唔係呢度，村莊嗰度。屌嗱性擺喺出邊咁仆街嘅。你啲遺物喺晒嗰度。Cobblestone 又話幫我起屋嘅屌你！起，咁係時候起屋啦要。我有35嚿啊，我有100零幾嚿。咪俾多35嚿你啊嘛。好啦，起屋啲嘢下一集先做啦。好啦，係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同我哋講拜拜啦。拜拜。